喂喂，好，咁各位大家好啦，咁我叫汪禮文，咁就今日就想同大家講翻我個 AI project 啦。咁個 project 咧，咁就係主要係做呢一個嘅空降嗰個物流嗰個吞吐量嘅，係啦。咁就呢個係嗰個空運嗰個吞吐量嘅所有嘅資料啦，咁我就將佢擺咗入去呢一個嘅data 佢清洗入邊嘅，咁佢咧就會幫我去將嗰個數據咧就去當個數據加載咗入去之後咧，咁佢就會幫我清洗同埋去移除翻啲冇效嘅年份啦，或者係諸如此類有啲失誤嘅嘢啦。咁其實呢一個 platform 嘅可以做埋嗰個濕度啊，或者其他嘅之前嗰3個嘅數據嘅，咁只不過係每一個都唔一樣嘅啫。咁就當佢做完之後呢，咁佢就會幫我更新做一個全新，即係佢會再自己做一個全新嘅一個客運吞吐量。即係當呢一個有錯誤或者係有失漏嘅數據擺咗入去呢個 platform 之後，佢就會幫我自動去做咗一個全新嘅。咁呢個呢，就係已經移除咗嘅失誤啊，或者係有啲咩任何問題嘅嘢。咁我就用咗呢一個嘅 Google 嘅 API。咁 Google 嗰個 AI 咁就唔使俾錢嘅，咁都係免費嘅。咁但係佢就有個 server，即係佢有個好處就係佢會有個專人會去幫我去問或者係去跟進點樣去做啊，或者佢嗰個 AI 點樣運用。咁我覺得係幾好嘅。咁如果有啲咩唔識嘅話，都可以透過嗰個專人去教啊嗰啲嘢。咁就然之後，咁我就另外一個 platform 啦，咁佢就會將我嗰個譬如話佢有啲咩滯後或者佢預測啲嘢嘅時候，咁佢呢度咧就會去 show 晒出嚟，咁佢就會幫我去預測同埋評估啦。咁睇先係啦，去到呢度。咁就可以直接去嗰個係啦，咁就個網頁喺呢度啦。咁我就通常我就默認咗佢個數據有5個嘅，咁就其實咧就數據可以再多啲嘅。咁如果想多啲就可能去到10個，咁佢都有嘅。咁就可以再誇張啲25個嘅未來預測式啦。咁佢都會 show 到出嚟嘅。咁即係代表住佢嗰個線性嗰個模型咧係其實都係幾大下嘅。咁我試過100個都可以做得到嘅。咁而 AI 嗰方面咧，咁佢有個當我問，因為我 AI 係用一個繁體字，咁我就冇配搭英文，咁因為就見到嗰個要求淨係得中文，咁我就冇去加英文落去。咁如果係我淨係要打呢個嘅中文嘅話，等陣啦。好，咁就如果我直接喺度 copy 啦，係直接咁樣打返結果，係啦。咁佢就會去回應翻未來嗰5項結果係幾多啦。咁個 AI 咧，而家個如果我直接講其他嘢嘅話，係唔會有反應啦。係啦，咁但係而家個 AI 我而家去 upgrade 到嘅時候咧，係即係而家進行緊嘅時候咧，就係用一個智能模式去回答嘅。咁只不過而家即係依家係啱啱初型啦。咁而家個 AI 係開始去進步緊，就係透過我俾佢嘅數據啦，咁就同埋佢即係一個 platform 自己清潔完嘅數據之後啦，咁之後個 AI 咧佢就會去自動去回答，根據嗰個用戶去問，即係可能譬如個用戶想問究竟第5項或者第25季嘅數據係點樣嘅時候，咁個 AI 就會透過個後台嘅數據而去分析，跟住就去再回答個用戶究竟佢想要嘅結果係啲乜嘢。
咁就暫時就喺呢一度咯。